山嘅鵝真係好好味啊！炮竹好耐都冇燒過啦。台山嘅生蠔係好正㗎，呢個呢係高速嘅休息站，比美國嘅休息站呢仲要新淨啲，同埋設備齊全啲。台山嘅黃鱔飯喺長江係最出名㗎啦。美國啲餐廳幾乎都冇見過呢啲豪華嘅轉盤。飛去重慶嘅機票大概係250蚊人民幣左右啦。重慶一晚酒店大概係80蚊左右。重慶嘅夜景真係好靚㗎，燈光輝煌。佢重慶嘅火鍋喺重慶係非常之出名嘅。重慶火鍋你喺每條街都見到非常之多嘅火鍋店喺度，絕大多數都係火鍋嚟嘅。真好特別㗎！你喺1樓上到去18樓，都係變咗1樓，跟住再上去又係變咗1樓。
重慶俾我感覺呢，佢係有好多高樓大廈啦，佢好繁華啦，但係呢，佢人實在係太過多啦。因為重慶呢，而家係中國嘅網紅城市，係中國嘅一個非常出名嘅網紅城市，所以呢，佢人非常之多啦。但係有幾個唔好嘅問題就係人太多啦，地形複雜啦，你出門嘅時候咧，可能好容易蕩失路啦。譬如你去到一個景點，距離你好近，但係咧你可能會走好遠啦，因為你要上樓梯，跟住又要落翻樓梯，跟住又要上樓梯，所以你啲時間就係咁樣浪費咗啦。另外一個問題咧，重慶真係好嘈啊！我唔知係佢嗰啲即係小板咧，係佢啲衞生咧係太過差啦定點啦？佢一種好臭嘅味道，好似喺下水道嗰啲臭味咁樣嘅。嗱，呢個景點係中國非常之出名嘅網紅景點，喺抖音同埋小紅書呢都經常見到佢嘅。佢叫做李子壩啦，佢係由輕鐵穿梭呢棟高樓，係一棟住宅區而出名嘅。重慶實在人太多啦。佢唔單止人太多，佢仲有好多小販呢，不停咁樣問你要唔要買嘢啊？跟住你唔睬佢啦，跟住第二個又嚟問你要唔要呢樣嘢啊？跟住又唔睬佢呢，跟住又有人問你唔要呢個服務啊？我可以幫你拍影相啊！真係太多呢啲啊！喺重慶嘅輕鐵望到呢條河呢，真係好壯觀啊！重慶真係食辣嘅天堂啊，周圍都係辣椒。跟住我哋離開咗重慶啦，搭高鐵去成都，佢嘅車費大概係112蚊左右人民幣。成都佢係屬於四川省嘅，四川省呢，佢好出名係大熊貓啦。從成都去九寨溝呢，去到黃高鐵站嘅時候呢，係有高原反應嘅。當你喺黃高鐵站再去返九寨溝幾點嘅話呢，就冇高原反應啦。
九寨溝，我嘅建議就係你訂酒店呢，一定喺九寨溝附近訂酒店。我嘅酒店訂咗喺九寨溝嘅附近，距離九寨溝大概行路大概10分鐘左右。溝呢係我一生人當中見過最美麗嘅景觀，佢嘅草原、湖泊同埋森林呢，結合得天衣無縫。如果喺晴天嘅時候呢，佢嘅太陽影射佢嘅水呢，真係好清好藍，真係非常之難以形容嘅壯觀。佢嘅瀑布呢，真係好靚好壯觀。九寨溝佢嘅水真係好清好藍，如果喺太陽影射之下呢，佢真係好藍好清。佢嘅故事咧喺湖底嗰度，真係一種壯觀嚟嘅。九寨溝嘅雪山係我最中意嘅景點之一。佢個湖泊呢，我去到嘅時候呢，係結咗冰嘅，非常之壯觀。嗱，呢個湖呢係非常之出名嘅網紅景點，叫做五彩湖啦。呢個瀑布呢係我最中意嘅景點之一啦。佢個水流呢，好多細小嘅水流呢集中埋一齊，變成一條瀑布，真係非常之壯觀宏偉。成都搭高鐵去到九寨溝嘅黃龍高鐵站，黃龍高鐵站落咗站之後呢，就有好多大巴嘅，你可以用55蚊搭大巴去九寨溝景區附近嘅酒店，而景區附近嘅酒店距離九寨溝景點呢，係步行大概需要10分鐘左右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
九寨溝景區附近酒店咧有好多嘢食嘅，但係價錢咧相對於嚟講係比較貴嘅，一碟菜咧大概60零蚊一碟啦。我哋食咗一個套餐，大概係3個人，大概係120幾蚊，128蚊左右。呢個喺九寨溝景區附近嘅一個私人嘅地方，唔係屬於景區嚟嘅，係酒店嘅人講俾我知呢度有一個美景，所以我哋打咗車嚟咗呢個地方啦。呢個環境好安靜嘅，背後有個雪山，真係幾靚下。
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呢，喺度落緊冰雹，而背後雪山應該係落緊雪嘅。我嚟到呢個地方呢，俾我嘅感受就係，我體會到呢度嘅藏族嘅文化啦。佢哋呢將佢哋啲牛啊、馬啊自由自在咁樣俾佢哋隨便散養啊。呢個地方真係好安靜。呢個地方咧係可以騎馬嘅，價錢咧係100蚊左右啦。嗱，呢啲就係牦牛啦。濟溝嘅行程就喺呢度結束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坐返大巴，都係55蚊一個人，返去黃龍高鐵站。然之後喺黃龍高鐵站搭高鐵，大概係120零蚊左右人民幣，返去成都。跟住從成都搭飛機，大概係200零蚊，飛到去麗江，雲南嘅麗江。然之後喺雲南嘅麗江搭高鐵去香格里拉，高鐵嘅費用大概係200零蚊左右。呢度係麗江到香格里拉高鐵途中嘅虎跳塔。
香格里拉嘅酒店呢，呢間酒店係目前嚟講我旅遊最滿意嘅酒店啦。佢可以睇到出邊嘅美景啦，而呢個酒店嘅環境都比較舒適嘅，價錢又平喎，大概唔夠100蚊一晚。香格里拉呢，佢係屬於高原，海拔大概3200到3300左右啦。如果你係從平地直飛過嚟香格里拉嘅呢，可能會有高反。高反嘅發症狀呢，就係你透唔到氣啦，心跳跳得好犀利啦，你行路嘅時候呢，比較吃力啦。而我喺香格里拉呢，高反嘅反應真唔係好大，因為當初嘅時候呢，我哋喺重慶去到成都呢，成都嘅海拔係500米，跟住成都嘅海拔去到九寨溝個景區嗰度呢係2500米，2500米呢係對於正常人嚟講呢係未有呢個高原反應嘅。但係跟住呢，我喺九寨溝再去翻到成都，跟住去翻到麗江呢，麗江海拔都係2500米左右，所以呢，喺麗江再去翻呢個香格里拉呢，個海拔由2500升到3300呢，呢個高原反應呢係好輕微，甚至幾乎係冇嘅添。跟住喺香格里拉去附近嗰啲山區嘅話呢，海拔可能達到3500啦。嗰時候對於我嚟講個高原反應呢都有輕微嘅，就係有少少呼吸唔到啊，同埋走路行快幾步嘅話就比較喘氣咯。呢個草原呢係我哋3月份嘅時候去嘅，而家呢個時候呢係乾旱，所以嘅草呢係比較黃嘅，而且冇水嘅。普達措國家公園係位於雲南嘅香格里拉，係中國第一個國家公園，亦都係高原生態保存最完整嘅區域之一。呢度嘅平均海拔係3500米左右，係湖泊、草原同埋原始森林嘅組成，好多人稱佢為真正嘅香格里拉。
香格里拉嘅古城呢，可以坐黃色大巴去普達措國家公園嘅，可以喺古城入邊買門票，係138蚊，包括埋呢個大巴去景區嘅費用啦、景區門票啦，同埋景區內嘅大巴嘅費用啦。香格里拉嘅茶啦都好出名嘅，佢啲茶呢，有啲好名貴嘅茶，幾百蚊到千幾蚊都有。我哋喺香格里拉咧翻去昆明啦，因為機票如果喺香格里拉係冇直飛翻去廣州嘅，所以我哋揀咗昆明。昆明機票咧係稍微平啲，但係因為唔知點解雲南翻去廣州嘅機票係比較貴嘅，而廣州去雲南嘅機票咧係好平嘅。廣州去雲南機票咧大概都係400幾蚊。但係翻去嘅時候呢，就大概600幾蚊啦，都幾貴下嘅。所以呢，我哋揀咗喺昆明翻去，係600幾蚊。如果你喺麗江嗰邊翻去嘅話呢，係差唔多1200蚊嘅。我哋搭咗100幾蚊嘅高鐵，然之後再去昆明。昆明呢600幾蚊飛翻去廣州，咁樣我哋呢個行程就係咁樣結束啦。最後我哋飛返嚟廣州白雲區，我哋喺白雲區嘅龍歸鎮呢，食返一餐宵夜。呢個豬雜粥啦係好新鮮嘅，佢又平喎，一餐加埋都係100幾蚊啫。最後我哋嘅中國行程差唔多結束啦，我哋希望我哋好快會返嚟中國再旅行一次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